歡迎來到唔正經粵語吹水室，我係 Bobby， 我係 Lucky。睇我哋個碌就知今期同大家吹嘅係咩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吹下大家細個時候睇過有邊啲令你印象深刻，又帶俾你哋童年陰影噶。我頂一聽到楚美人呢個音樂，背脊即刻發冷。當年我睇完成晚唔敢去廁所，就係咯。我依家見到符都驚。當年睇完，成日覺得屋企有僵屍。星爺呢出回魂夜，當年又驚又睇，真係又愛又恨。我而家見到李安個造型，仲有陰影。陰陽路啲配樂真係太狠，細路睇完成晚發惡夢。哇！聊齋呢一段都好多人驚，中式恐怖確實係唔少得佢。停，再落去，我今晚都唔敢返屋企啦。少年包拯呢段我而家背脊都濕晒，求放過。唔好，再落去，節目要變成恐怖片現場啦。收聲，再落去，我要 call 天師上來作法啦。得啦，今日份童年陰影已經超標，下期再見。